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由你哋 Game Channel Studio 嘅 Happy 呢度，歡迎再次收睇呢個 Minecraft Happy 直播啦。上一集咧，咁啊上一集第三集啦，咁啊玩其他 game 啦，玩下啲parkour啊咁樣咁。咁今次咧都算有少少特別嘅，就應該冇parkour個吧？應該唔知啊。好似有，好似有。咁啊，今日我玩咩 game 咧？上一集咧，如果喺大家喺 YouTube 裏面見到嗰個討論區裏面發現，我有少少問題啦，正版到而家再提品嚟玩下，暫時玩到啲其他嘢。咁啊，今次我玩咩咧 game 咧？就係呢個數學大逃脫。我哋呢個咧就可能會重新玩過，或者我可能係跳到翻去啱先我哋話上次玩到嗰個地部分啦。跟住會玩呢個 game，Very Parkour 1.7.2版本，不過我遲啲仲會轉翻個版本嘅啦。跟住呢個咧就呢個 game 咧就叫 Crypet， 唔知有冇叫 Crypet Crumbler， 你唔知啊？玩呢四個 game 時，如果仲有時間嘅話咧，就可能會玩呢兩個地圖。我玩呢個地圖啦，應該玩呢個地圖。咁啊咁就咁啦。咁啊，我開始玩啦。數學大逃脫，咁啊睇下幾數學法。咁啊呢個咧就係你唔好理佢啦，呢個應該 Alex 嚟，聽講嚟講應該 Alex 嚟嘅。我繼續玩啦。世界版介紹規則，係規則聲。大家好，我係小魔 Monster。呢個係我做嘅第二張地圖，我第一張我未揾到。所以我暫時咧，我覺得應該好玩嘅，先揀呢個地圖啦。希望大家都中意呢個地圖啦，咁樣唔好破壞啦，唔好破壞地圖啦。請安和平生存，有15關。如果有 bug 嘅話，就巴哈揾我。和平啦，係啊，和平咁。介紹呢張地圖係冇成就嘅，開門之後就朝向和平。會設置和平和生存，如果有 bug 嘅話咧，有海巴克同我講啦，玩完之後可以嚟我頻道嚟同我當個朋友啦，睇點啊？實力版咦係我自己叫喎，你哋第一關。7+3，會唔會太簡單咧？7+3，咦啱咗佢哋會俾個反應喎。咦北咗啊？好明顯呢個作者咧，佢擺個地圖，擺嗰個欄呢個位置咧係擺得唔好啦，好明顯。呢個人整個地圖嗰個門口咧係擺錯位置咯，咁樣先開咗啊嘛。佢擺喺佢入邊嗰個開都開唔到，呢同木門一樣嘅。我攞定冇啊，唔係攞定啲嗰啲。嗱，今次咧講咩啦？就32+9啊，唔使講啦，呢個太簡單啦，呢個又冇揀啲較難度啫。跟住又北咗啦，耶北咗咯。等我翻去，等我再嚟多次先，等我試下咁樣。恭喜你係北咗嘅。嗱呢度就係咁嘅。32+6嘅6咯。又唔跌出嚟嘅喎，但係呢個太過大困難啦，好大困難呢個。
好有問題呢、個。嗱，歡迎嚟到第四關，但係佢又開唔到咯。呢個簡單啦，呢、個103加45萬都燒咗啦。呢度冇出嚟。我呢度第5關有請你加埋，將兩個邊嘅房間加埋先下計起。201加201加32，咁啊就233，再加埋呢個數。233就442，233 442，233 442，哎呀，原來錯咗就咁啦，就咁意思啦，錯咗就咁啦。原來咁意思，錯咗咧就咁樣嘅。係。233加472，啊5嚟嘅，5字咩嚟嘅？442，呢個先係。原來可以擺喺度啊！原來呢個好快啊！就講啦，呢個方法嚟嘅。呢有加有咁個。即係根本咧，俾啲其他人玩好過啦。咦？咁啊，今次咧就最簡單嘅方法咧，就俾最快速度俾大家睇下，順便比較溫下書啊！俾如果啱啱有咁巧咧，有佢中一小一嘅人咧，就少一即係少一小二嘅人咧，如果呢排咧可能幾啲人都會睇噶嘛。咁啊，我不如我俾大家睇呢啲啊，學下數學啊咁。咁43減21咧就咁樣就22啦。跟住呢個。咁啊，呢個咧第8關咧就係76減32，咁就44啦。有啲失傳，我又唔記得咗將佢擺喺邊個位置。咁呢個題目咧就係118減99，咁就129兩邊啊將佢加埋一齊，又嚟到就咁多數啦。耶！7加213，7加213，220。咦？而家重新點喎？有2加啦，咁樣如果大家
我會俾大家時間計下嘅，不過而家我心算都夠啦。不過我俾大家睇下，咁點計啦？我已經知道答案嘅，唔知大家都計到答案未？唔知大家都計到答案未？你值100，就話100。減數咧就最麻煩嗰個咧，喺加減裏面加減計加減裏面咧最麻煩嗰個咧係叫你求減個數嘅，因為咧咁樣你要諗個數咧就比較困難嘅。咁就乘除方面咧，對於我嚟講咧，對於乘除嚟講咧，我覺得除比較難嘅。如果佢要計咗，要諗清楚點樣計，最接近嘅數咁會出嚟。咁咪唔好廢話咁多啦。181，我做咩咁59，2，22，唔知大家啱唔啱咧？今次又加又減啦。232。141，有冇100？120幾？你仲要我計算做咩？123，131啦，132，132咧就43住未？咁錯晒。有啲困難呢個，有啲計唔係咁慢啲，因為我心算咧，雖然講話心算啫，但係成個其實心算，對於我嚟講，好慢。對啲嘢會啲慢，所以咧我又會開 Shift 嘅計算機，用計算機嚟計佢。就幫大家啦，千祈唔好學我入邊啲少一少語啲人，如果啲計算機咧，即根本係學唔到嘢嘅。What？ 11到14關嘅加密，16嘅加埋 ，Oh my god！ 完全唔記得晒 ，yeah！ 咁我先即自首嗰個啦。呢度應該係11關嚟嘅呢個，係咪啊？喺呢度100，再加埋。呢個你如果記唔起呢個，可以用手寫低佢，咁方便大家明白點計啦。用支筆、用筆啊、用紙嗰啲，唔好學我咁樣用答案啊。我依家答我呢個，錯呢個。
100減22，133，100加22最高133，146，得我401。咁咧就呢個暫時嚟講咧，就恭喜過關啦。咁就呢個第二次做咁應該咧就比較唔係好浪費時間。咁啊，我繼續搞，當然繼續玩啦。如果大家見到我，你就知道啦。咁啦，即係介紹自己作品啦，咁樣咩啦。咁就呢一集咧，咁啊唔係呢集之前。呢個地圖咧就暫時到此為止啦。咁我而家跳一跳你要去嘅地方啦。嘿，係啦，我翻嚟啦。咁啊，今次咧就點解我突然之間我個裝有啲唔同咗咧？咁啊，因為咧我就轉翻個 game 啦，就而家今次玩翻之前上一次嘅程度啦。不過有啲變咗啫，因為我重新玩過啦，所以我啲裝我仲未買嘅，啲裝都仲未強化好嘅。咁啊，而家咧就去翻去村度整翻件木裝啊，仲有啲好嘢。就最近咧就啱先話喺呢度附近呢啲樹啊隱藏關，即係棵樹啊呢啲有隱藏嘅獎勵嘅，有隱藏獎勵俾我嘅。咁我今次我而家翻嚟村莊裏面攞翻我啲獎勵啦。幾多垃圾？咁啊，去洗下我自己身上啲嘢啦。搞掂，洗齊啦。使咗幾多錢？跟住咧，最近咧，遲啲啦，因為經佢啲嘢咧，就送咗好多嘢俾我嘅。咁啊，而家俾大家睇下送咩俾我啦。我相信帶咗呢啲嘢有咩作用咧？好有用嘅。哦，唔係除咗呢個之外，呢個咁樣，咦？點解個青金色嘅？啊，唔係藍色嚟嘅。佢可以將啲冇用嘅嘢咧，即係嗱，手有冇啦？咁呢啲嘢咧，呢度咧可以俾你知道，你認為你唔係新手，你已經脫離新手道路啦。稀有物品，即係喺任務入出現嗰啲任務物品嚟嘅。嗱，你一開始巡點咧，如果大家有捉到啲嘢咧，就記得你唔好攞嚟抌咗佢，可能有用嘅。就例如呢樣嘢，翻去村度咧，都記你換啲嘢咧，就換到一個印章，3個印章。印章呢單嘢咧，我就陣間會再俾大家睇。我換咗嘅已經，黑色換咗一粒啦，黃色換咗一粒啦，藍色又換咗一粒啦，紅色又換咗一粒啦。嗱，礦車遲啲有個礦車嘅，送俾你嘅，咁咪有啦。麒麟又有啦，呢個喺度先睇下又有啦。總之真係好多嘢送落去，跟住呢度換，佢就可以換券嘅啦。嗱，呢度有2張券嘅，又可以攞嚟換富翁書咁樣。我就唔會攞嚟做嘅，我就攞嚟玩呢個嘅幸運抽獎券啦。抽獎券咧，而家我就開始攞埋整得嗰啲抽獎券，我就俾大家一齊玩，一齊嚟抽獎啦。我抽到咩啲好獎啦？呢一張，
好啦，今次又有5張抽獎券，咁就抽5張嘢啦。睇下我今次抽到啲咩好嘢咁咯。咁一張一張咁玩啦，一張一張咁抽啦。攞咗一張啦，咁啊嚟玩下抽獎。星蛋，喂，我執唔到啊！唔係一個金幣，哇！我執唔到喂，我執唔到喂，我就翻去捉下去呢度啫嘛，呢個破壞唔到嘢，真係好麻煩啊！三成喪屍。生成一隻喪屍叫星蛋，哇，好有趣啊！一抽到係星蛋，我得金幣1粒，我再嚟抽下幸運啦嚇，嚟啦，嚟啦！銀蛋金定1粒。哦，星蛋、銀蛋，得你按下，嚟啦！又係星蛋，哎呀，唉，真係抄命運啊！嚟，再抽多次，中啊！誒，又係星蛋，又係星蛋，唉。真係幸運，真係慘嘅。最後一張 ，yes 金蛋，地獄之星，耶！太好啦，多謝晒啊！我俾大家睇到咗，我其實有幾幸運幾差噶啦，運值。我嘅幸運幾差。幾幸運，一中最尾個抽先抽到一個，最尾一抽就抽到一個金蛋，耶！太好啦！咁啊，去一個嗰度，抽下啦，裝備換裝備先，現金。黃金，冇事，我唔俾你行噶，冇事。跟住咧，我就繼續。目前咧就唔升級住啦，呢啲嘢唔升級住啦。跟住咧就睇下我啲武器啦，唔係呢個，呢度先係。
咁啊，想下升級下我個武器，呢、個武器升級邊個武器咧？把劍，個劍咪一定會升級噶，弓啊，鐵劍，擊退一，詛咒 level 1，耶！攻強力3，耶 ！Come on baby， 耶 ！Come on baby，Come on baby， 咁啊好爽啦！咁啊用翻呢把劍，用咗鐵劍嚟上。咁我今次可以繼續開始冒險啦！你嘅睇下大家裝啦，耶！贏啊！咁啊開始繼續冒險第11層啦，5層，每5層咧我哋一樣，根據上一次規矩一樣，規矩就5層咧就轉機啦。咁我今次等我睇啲嘢先。OK 睇完啦，咁我開始進行第11層。哎呀，難唔到我嘅，耶，輕鬆啦，冇死到啊！但我身上會好多箭啊！有乜怪物啊 ？OK， 我試下把弓嘅威力先，拉定弓。哇！原來多怪啊，啲怪越嚟越多啦。我唔好驚過啊。
同我鬥戰啦，唔夠打咯你哋。等我回翻去先。今日咧，除咗玩呢個 game 之外咧，我就會去玩其他 game 啦，咁頭先講嗰啲咯。咁啊，而家趁呢個 load 嘅時候咧，就跳翻去講翻第二樣嘢啦。咁我唔知道大家近排有冇睇到我嘅群啦，我個原嗰個群啦。咁就佢入邊消息咧，就講過，就傾咗一少少嘅。我唔知佢有冇有冇上傳到啦。咁啊，佢咧就講緊最主要講緊係話，呢個Minecraft 嘅1.9版本。雖然而家我用緊第10版嘅，但係我都可以照同大家講俾大家聽。咁啊，1.9版本咧就新係好多嘢嘅。咁啊，中介人可以打多隻啦，可以打多次啦。咁就裝備啦，你可以用左右手一齊裝備嘅啦，但係即係唔好用左右手揸劍啊嗰啲，你可以揸呢一個冇嘢，一個冇功能嘅，一個有功能嘅嘢。跟住咧，而家咧有個箭袋咁樣，咁就開始講咗啦。大部分都係主要好多嘢嘅。咁我可能會揾辦法咧，就話可唔可以先擺上去啦？咁而家繼續開始第13層啦。解埋遊戲 ，OK。生存模式 ，OK。你需要將兩個礦缸咧，就同時放喺將兩個礦缸同時放喺黑色任務上面先可以開解。礦缸只可以放喺白色同黑色，可以重複使用。得兩個紅色缸啫，你同時兩個都係兩個黑紅鋼黑色嘅。哇！呢啲解埋問題，呢度有一個啦，咁樣換先可以嘅。搞掂咗呢個先啦。呢度有個。條次一，房裏面有3個紅缸，嚇，有3個紅缸㗎。呢間房裏面有3個紅缸，有3個㗎。
呢個箱入邊有嘢嘅。哎呀，差點打到呢個。咦，提3樣嘢啦，原來盲點通常留意唔到嘅。呢度有個。你知有嗰套鐵怪奇怪鐵門嘅。呢又出去啦。所以估計應該唔係呢度嘅。有道詞嗱，有4個黑木拉哥嘅，有奇怪門嘅。盲點通常咧就係留意到留意唔到嘅地方。我做乜反應啊？我仲未研究到啲佢有2個啦，空干邊2個喺邊度？仲有一個邊度咧？如果我可以知道仲有一個空干喺邊度咧，我就可以解咗呢個問題啦。呢個講其中一個空干就喺呢度。做乜啫我做乜咁快開呢個？就係呢個，好奇怪嘅就呢個啦。點咧？你試過講過話有3個空間，有個鐵怪啲門，鐵門呢度啦。盲點喺經常留意唔到嘅地方，會拉你呢啲拉桿。講奇怪嘅門就呢度啦，但跟住咧，奇怪門就呢度啦，奇怪門呢度，跟住咧，佢話3個空杆，但我見到2個空杆啫喎。留意到奇怪門咯，我已經。
9宮格裏面，我要揾埋剩低嗰兩個。聽唔到佢嗰個拉杆喺邊度？啲機關喺邊度？應該有人會嘅。你除非我揾到兩個，揾到個控拉杆，我就可以破解咗呢個問題啦。等我出咗，攞翻個紅光先。拉杆有3個拉杆，都揾到2個拉杆。呢個奇怪喎，有咩其他特別嘅咧？等我研究，再研究，慢慢研究下。等我諗下，我而家畫下圖睇下有冇解決方法。Hello，我翻嚟啦。咁我今次咧就喺度研究到咧，佢終於明白咗呢3樣嘢嘅
呢三樣嘢嘅提議啦。第一，床梗係3個拉哥啦，我知道啦。咁啊奇怪個門咧，跟住盲咗人哋留意唔到嘅。咁可能咧，我估計咧，可能同呢個條門有關嘅，非常有關嘅。跳到啦，係跳到啦。跟住發現，咦，前面有，喂，前面有拉光一個咯，完全見唔到咯。呢個真係呢個實體會唔會太過玩嘢咧？仲有一個咧，就喺呢度啦。就係咁咯。睇下諗咁耐嘅呢個，係咯，就係咁樣要諗到咁複雜嘅，咦？係諗咁耐嘅。What？ 咁多蜘蛛網嘅？哇！喂！喂！喂，我仲黐住啊！喂！喂，好黐啊！好多蜘蛛網啊！哇！好多蜘蛛網啊！你唔好搶鏡頭啊！你蜘蛛網，你把蜘蛛，你可唔可以冇再搶鏡頭啊？搶鏡頭，你啲搶救命，搶救命，你啲搶救命，就丟你！公cầu喎，你啲幾時搶鏡頭？搶到幾耐啊？仲搶鏡頭，仲搶鏡頭！你搶救命，你哋搶救命啊！呢個有提示，呢個嘅方法啊！
你係拉杆，所有拉杆，咦，原來係拉杆啊！你而家有纏住俾纏住啦，我拉唔到拉杆啊！你死蜘蛛，死蜘蛛！你俾我拉杆啊！你俾我拉杆啊！好煩啊！我以為打爛呢種蜘蛛網啊，好煩啊！纏住咗啊！我無奈啊，好無奈啊！等我再翻，等我等清理一大堆個怪物，再翻嚟。我翻嚟啦！我翻嚟啦！走啊走！喂，啱先咧就係真係恐怖啱先。佢即係佢任務咧，真係有啲困難啊！佢即叫你拉杆，原來喺個側邊嘅，要我走過去對面，走去嗰個安全，走到對面，蜘蛛困住，仲要打個手下，唔好俾蜘蛛絲所困住，又係蜘蛛絲，唉。應該係上一回合嘅，入佢哋嘢，有蜘蛛絲，呢度係我唯一個路嚟嘅，唔好俾佢哋，唔好俾佢哋倒嚟我度。已經纏住緊啦，已經。哇！後面都有蜘蛛絲。乜事？哇！我
What？ Yes 成功！哇，好多蜘蛛啊！好啦，啊，真係好辛苦啊！打完個 boss， 終於打完個 boss 啦！好啦，翻去村莊再升級個武器先真係好快啊！即啲你打面個蜘蛛打到勁過呢句。詛咒 level 2。嗯。除咗嘢，除咗呢樣兩個金槍，之後呢個放魔台嘅火山防爆、防彈、防彈、尖刺、抗火性、無限。咦有無限，不過都要10個，咁啊都要儲多啲啊。咁啊下一集可能已經儲到好多，因為我想唔知啊，唔一定，其實都係唔一定嘅。
就唔敢咧就，喂，呢度會唔會會唔會同我有咁嘅咁金咁橋？同搞呢度有個箱喺度啊！我多心。咁我今次咧就又完成咗一部分啦。咁我再嚟多次，跳一跳，翻嚟再嚟啦！一呼一呼，又翻嚟啦。咁我今次咧就跟住有再翻嚟呢個地方，咁啊呢個 parkour 啦。咁啊今次咧就今日呢個算係一個 freezing parkour，咁啊呢個係冰雪嚟嘅，即係講冰雪嘅，佢嘅用創作模式嚟玩嘅。咁啊玩啦，咁啊開始玩啦，開始玩 parkour 咯。哇好靚冰雪。不過最大困難就係啲冰雪咧，大家都知道啲冰雪會飄咯，飄佢啦。誒有怪喎，變翻收雪變咗和平先。哎呀，喂，就嚟多次啊！哎呀，完全好未跳過啦，真正嘅跳法都係咁跳。喂，猶豫，喂，試下再跳咗出去，係跳唔到呢度，一定跳呢度啦。我可以跳到三格嘅嘢，但係跳唔到兩腳，咁佢遠嘅地方。喂，再嚟多次，我 fail 咗3次啦，4、3。大家應該仲記得我上條規矩啦。如果真係呢啲地方失敗咗4，我話今次改咗少少啦。呢個衰法呢跟住呢個地圖裏面總共失敗咗5次嘅話咧，就重新玩做可以自殺成運。我而家就嚟咗3次啦，相信就2次。我今次呢個好好地咁跳啦，我唔會就呢幾次發生嘅。哎呀，1、2、3，跳到嘅係跳到嘅。喂 ，no。有啲叻叻地啊，咁快。
哦，其實我已經接咗懲罰㗎啦，準備，因為我已經 fail 咗成好多次啦。嗱，好咩呢個？好明顯 fail 咗啦。咁又大家咧就喺一邊跳啊，一邊同大家講啦。咁啊，今次咧就點解大家附近有時發現咧，有時我唔有時點解有時發現點解我拍片嘅時間咧，有時密時疏。其實唔係因為我太得閒啊，或者啲唔得閒嘅時間啊，我根本係我要準備，因為我要準備啊，我要準備拍片嘅內容嘅，即係諗下要拍咩啊，要諗起我要準備一下，準備一陣，我要準備噶嘛，因為我要啲嘢呢度我唔係得閒得滯咁樣準備唔準備啲嘢噶嘛，我想俾大家睇，我梗係準備一切嘅好嘢俾大家睇啦，唔理好唔好都係送俾大家睇，咁啊睇就開心噶啦，係對於我嚟講。咁啊，我今次咧，既然大家都見到我拍 call 幾快噶啦，我就接受懲罰嘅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想要我做乜懲罰咧，我即管係留言我講出嚟。不過最好揀啲咧，我盡量可以買到嘅，可以買到嘅地方買到嘅嘢嘅平少少嘅嘢嘅，因為我比較貪，比較有少少咧，即係有少少錯，有少少習慣就係中意有時會中意買啲平嘢嘅嘢嘅，希望大家可以俾啲平又可以俾我接受懲罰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啲支持我點樣去俾咁啊！如果大家想睇下我點失敗嘅話咧，點樣接受懲罰咧？咁啊，即管留言講俾我聽點懲罰我啦。咁就我一定會拍片出嚟嘅。但係點解我想知道點解啲嘢跳唔到嘅？啱先完全跳唔到咯，好似跳落去下面，OK，跳落嚟下面，再跳落嚟下面，差啲。喂，哇，咁嘅，會空中真係完全同呢個透明冇乜分別嘅喎。哇！你唔好咁想同我講要打去中介良嗰度，去中介良嗰個位置拍 call 啊，玩拍 call 啊！我真係喎，但係你有呢啲咧，呢啲地方咧預計到中介良係要死喺邊個位置，咁啊你傳送點樣傳送邊個位置嘅？你考好
好考你心思嘅呢啲。又係跳唔到，不過已經接觸緊懲罰啦。哇！咁啊，希望大家俾多啲，俾啲難食啲或者俾啲難食我嘅。例如叫我食，因為其實講真嗰句咧，有少少秘密咁俾大家聽啊。其實我係驚滑沙，我係驚啲多啲滑沙片嘅。滑沙皮膚樣我其實有啲驚，有啲驚大量嘅。有啲咧我Thank you for playing. Jump. 係咪經驗我唔攞？咁啊，今次呢個 game 咧就到呢個 parkour 咧就唔係好難玩，但又唔係好易玩嘅。但我想知道啲人哋點樣去揾到呢啲冰川，我想知道啲冰川整嘅冰川咧係點樣整出嚟嘅，真係好點樣揾㗎？希望大家可以俾到多留言下，點樣可以揾到啲冰山啊？好靚啊！啲冰山，我知道啲冰山係人哋整，係地圖本身整嘅地圖啦，地圖嘅嘢啦，就唔知點樣揾。希望大家如果大家知道邊度揾嘅話，記得留言講俾我聽。仲有點樣懲罰我就咁啊，開始就我一定會懲罰㗎啦。呢啲咁死嘅嘢。咁我接受懲罰啦，當然呢啲。不過今次咧，我就繼續開始玩其他 game 啦。就再嚟一次時空跳躍。係啦，咁啊翻嚟啦。咁啊今次有穿越時空，點解咁多人咧？其實我係穿咗呢個 server。咁原本咧想玩嗰個 server 咧，有個 server 叫做即係有個唔知咩名咩 server 有個地圖嘅。本來想做埋呢個地圖嘅，但不過咧今日想休息一陣，咁啊因為我準備都要出去啊，去唔少地方咁樣，可能要啊時間啊咁樣其他人啦。咁啊我暫時咧就暫停啊玩嗰個地圖先啦。咁啊下次咧放心，呢個地圖我會繼續玩嘅。下次咧下一集嘅 Minecraft 嘅直播咧，我就會繼續拍，我會拍個呢其他地圖嘅嘢啦。嗰度就玩翻個節之後，咁我繼續開始玩呢個。好嘅，咁我開始繼續玩啦。咁啊玩咩咧？呢個 server 咧就mini boss 啊。咁啊 mini boss 咧就呢個咧遲啲咧我就會喺下面簡介裏面咧就俾條 link 你，係啦，嗰條 link 你，咁啊下次咧就可以玩翻佢啦。咁啊今次玩咩 mini game 咧？會有可能玩呢個 Ultra Hardcore， 即係應該有少少 UHC 同 UHC 差唔多啫，咁啊差唔多一樣嘢。咁同埋玩啲試下玩呢個號碼玩到先 ，The Runner 跑步極速跑步。哦，唔得，再嚟一次。揀題下，經過入去啊。冇人玩經過遊戲嘅，咁我既然呢度有拍 call，睇下可能到時間我媽媽拍 call 就有人玩，有人過嚟玩咧。咁呢個咧，其實好多 game 咧都有一定要有專屬跑號嘅，入邊有自己呢個 game 嘅跑號嚟嘅咁樣。我就作啲曾經一次喺呢度練嘅跑號，自己跑號嚟嘅。係啊，有啲跑號其實有啲仲係廢廢地嘅。我啲跑號唔係太勁嘅。
就啱先講過啦，啱先講過話火號係有個廢西啦，個廢柴啦，唔係廢柴嘅係一藥咯。跟住唔知點跳落去，唔知點跳嘅，咁就放棄一陣。繼續跑埋去，因為反正呢而家目前揾唔到有人喺度。我算啦，揾唔到人啦，得我一個就咁樣轉下。冇玩咩 game 咧？就強烈戰爭。冇，玩翻呢個先啦。咁啊，我今次咧就同邊個打咧？1.8 only 嘅 USC waiting。咦？好似又冇咩人玩喎，但係呢個出法。冇人玩喎，咁啊睇下轉下先。唔係喎，前面有嘢咩嚟㗎？游水游去睇下先，有啲好奇。喂！哦，我知咩嚟啦呢個。咁啊，暫停先，你可以識份。哇！點解係我條條㗎？喂！我唔嚇得人㗎嘛呢啲。暫時冇乜嘢好衰化，一戰碎命。冇人玩嘅呢個衰法，係啦，嗰啲冇人玩。咁啊，轉下 game 啊，玩下其他嘢先。哼住，咁我睇下轉下出發睇下先啦。咁啊，呢個線上面嘅 game 咧，就本來我係額外咁講出嚟嘅，因為本來其實本身我冇打算，我暫時未打算拍呢個 game 嘅，拍呢個 server 嘅。咁啊，算啦，既然都拍咗，既然都過嚟呢拍啦，咁不如而家拍咗啦。咁呢個 game 咩 server 咧？唔記得咗叫咩名，但係記得佢異界唔知叫咩名，陣間我俾大家再睇多次咩名嚟嘅。咁啊，真正有咁多裝啦。我嘅 level 咧就得唔知幾多呢啦。level 係21咧，但係我未升呢嘅，升到呢即係我乜裝都可以，我好多裝都可以着㗎。例如呢一套裝22啫。
跟住啱先大家都見到嗰度啦，我好多裝都想買，好似想着嘅，不過唔夠 level 着嘅。嗱呢個啦，24呢個24，呢個都係仍然都着唔到嘅。22呢個呢啲衫呢啲衫呢個都係22嘅，所以可以做嘅。嗱呢啲裝咧23咧又唔夠 level，所以咧都要呢好多都唔夠 level，所以我都要快啲24，所以咧呢啲 level 咧而家咁低嘅 level 咧，就玩呢個係應該好有啲係非常困難嘅，有啲困難。咁啊呢個就我玩一陣間，等下如果升咗呢就繼續玩啦，升唔過咧就算數啦。因為我好多嘢都暫時目前嚟講咧，我就未勁嘅，未好勁嘅。屌啊！你隻臭雞佬，死臭雞！4+4咧，超4咧，超15咧，冇得跌嘅。咁樣啊，咁我繼續玩現時用啦，隻豬仔喎，打你先，打你先，正有嘢，有戰嘅。其實啲箭唔係佢哋嘅，我話周街行下，有咩其他好嘢啊？嗰啲啦，即係見到有啲怪好打啊！點解你喺度諗緊？大家諗緊點解呢個 server？呢個傳說啲 server 都幾好玩嘅，都只係我而家目前咧就係唔夠 level，擋唔到啲人。嗱呢個係我技能嚟嘅，呢個係我技能嚟嘅。我啱先俾大家就見到我用咗啦，冇乜分別嘅技能，唔係太過勁，即係攞嚟攻擊啫，攞嚟防，即係攞嚟攻擊人啫。嗱有咩嘅？呢日創世記就係我啦，遲啲我哋將佢加啲技能嘅。我就諗緊要買用邊啲，就先係呢個先呢個先。我呢個先，舉高防禦1啫。但係我其實呢個問題咧，就係我唔知點升呢啲點升。嘔痛，淨係跌落地下都咁多血，咁多，好痛。執箭，通常呢啲怪咧夜晚係最好嘅，因為呢夜晚呢啲怪咧會出現嘅。最近咧有啲痰，我有啲痰就頂唔出嚟，所以話大家都成日聽到，我成日聽到有啲即係有呢啲。呢頭講完真係呢頭有敵人喺度，嘢就好啦。我度
死你！冇力啊你！死你！死你！死你！發生咩事？呢啲船咧只可以打爛嘅，佢唔會冇得打爛，即係冇得打呢啲打爛佢啊！一定要撞爛先得啊！你見到呢啲方法咧，其實係本身地圖咁嘅，唔係因為 bug 咗啊！呢啲嘢，我直衝你啦！佢可以俾你合成嘢嘅，不過唔知係唔可以合成石製嘅嘢。哇！秒殺太快，因為咁邊度嚟呢度？好快同我呢度。有啲怪聲，但係又佢唔算喎。係咯，繼續咁咯。睇嚟都應該有怪，一講就講完話想關閉嘅時候，呢頭咧就彈隻怪出嚟。我滅實咯。因為跑跳，大家都知道跑跳保衛力幾高啦。差唔多夜晚啦，呢個場地。咁就啦，咁啊，其實大家都應該咁啊，希望咁呢就嚟完㗎啦。咁樣我再次同大家講，如果大家想我接受乜嘢點樣懲罰嘅咧，就記得留言打俾我聽啦。咁就你先，殺死你哋，就完結我呢條片啦。呀！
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撳個 like。咁我補翻之前嗰句，如果大家有咩嘢懲罰要懲罰我嘅話咧，就記得喺留言度講俾我聽啦。咁係咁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撳個 like， 又或者可以喺啲或者咧就中意呢條片嘅人咧，就記得訂閱我。咁就係咁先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哎呀，爛咗條。